事有啲咩咧 ？OK， 好。上次咧我哋講到 density 呢個 topic，咁啊一般嚟講咧係 general case 啊，係 gas 咧一定係 lower density 嘅，而 solid 咧一定係 higher density 嘅，即係有咁樣嘅轉變啦。OK，但係我強調一般嚟講係咁，一般嚟講係咁。咁有啲情況唔係嘅。OK，咁 density 我哋有機會要計數嘅，咁就係佢個定義啦，叫做 mass over volume。其實佢呢個 density 你可以點樣去理解佢？佢係咩意思咧？佢係一個比例嚟㗎，佢係一個比例嚟嘅。即係話，如果我將世界上面所有嘢 cut 到啱啱好，可能 let's say 1米乘1米乘1米咁樣樣啦。OK，咁我睇下邊嚿嘅 mass 大啲。咁呢個就係 density 嗰個玩法啦，就係一個比例嚟嘅啫。O 唔 OK？我哋係公平去對比，同一個 size 情況之下，邊個最重 density 就最高。O 唔 OK？就係呢個意思。好啦，咁我哋 general 會用嘅單位係呢兩個 gram per cm cube 或者係 kg per m cube。然之後繼續上堂我哋提到啦，就係講緊 same volume 嘅情況之下，我哋發覺原來每嚿嘢都有唔同嘅 mass 嘅。OK， 發現嚟嘅啫，即係你唔好問我點解，係啦，神定好嘅呢樣嘢得唔得？好啦，跟住啦，就意味住佢哋有唔同嘅 density 啦。然之後一個好經典嘅實驗就係，如果我喺一杯水上面，我加啲油落去，啲油會浮面啦。OK， 然之後個石頭會沉底啦。咁其實就 show 緊一件事 ，density of an object 咧，如果佢係大過 liquid 嘅話，佢就會升。咁喺呢個 case 入邊講緊嘅就係 stone 啦。如果我哋對翻左邊幅圖嘅就係 stone 啦。OK， 咁如果佢嘅 density 係細過 liquid 嘅話咧，就會係呢個 case 入邊嘅 oil 啦，就會 flows 嘅，得唔得？咁啊大家有冇見過啲即係透過 density 去玩嘅一啲，你當藝術品又好啦，你當嘢飲都好啦。OK，咁大家應該未到飲酒年紀啦，係咪先？有啲叫做cocktail 咧，啲人調酒嗰啲咧，為咗靚啲咧、花巧啲咧，其實係咁噶。Let's say 水啦，或者糖漿啦，係唔同嘅 liquid 嚟嘅，跟住甚至乎酒精啦，3種唔同 liquid 啦。OK，咁跟住某啲物質咧，佢嘅 density 係介乎兩隻 liquid 之間。即係譬如我作嘅咋，你聽一聽就算啦。譬如下面係糖漿，O 唔 OK？好，上面 let's say 係酒精，係咪咧？係酒精 OK。咁跟住如果我滴少少油落去，一點點咧，佢就會卡咗喺中間位。咁跟住你睇落去就好似啲，跟住佢慢慢沉落去，好似啲星咁樣。OK，咁啊可以咁樣去玩嘅，得唔得？呢個就係因為唔同 density 出嚟嘅效果。好啦，咁另外啦，有機會考大家嘅一個嘢 ，OK。如果而家我哋有個 measuring cylinder，咁當然我哋而家唔係重點話嗰啲儀器啦，所以我就是但話啦 ，OK。有個 measuring cylinder，跟住中間有啲水，得唔得？好啦，咁跟住如果我而家將一嚿嘢擺落去，原來佢係卡咗喺中間嘅。咁我哋會知呢嚿嘢有咩特別啊？佢係 float 嘅，知唔知有咩特別啊？佢嘅 density 有咩特別啊？答唔答到？你前面聽晒啦。係佢浮喺中間，佢又唔沉落去喎，佢又唔浮喺面喎。嗱，浮喺面識唔識答啊？各位，如果浮喺面嘅話，呢個 solid 嘅 density 應該係低過 liquid 係嘛？OK，咁佢浮喺中嗱，沉喺底咧高過 liquid 係嘛？咁浮喺中間咧係啦，中間啦，冇錯，就中間啦。所以而家講緊嘅就係佢哋有 similar 嘅 density，差唔多。OK，差唔多。如果佢哋 exactly 一樣嘅 density 咧，就會浮喺中間。OK，呢個 case 會比較少見啲，少見啲。
咁就再繼續啦，三位。嗱，我頭先好強調咁提到話，solid 咧原來佢嘅 density 咧一般嚟講會比 liquid 高，比 gas 再高啲，係咪？咁有一個 special case 就係 water，呢個係 special case 嘅。OK，而且呢個亦都係好 hit 會考嘅一個題目，就係冰啊。OK，冰會浮喺上面。OK，浮喺上面，因為即係或者點啊？唔講原因住啦，大家一定見過嘅。你去嗌嘢飲、嗌凍飲，啲冰一定係面噶嘛，係嘛？OK，佢一定唔會沉底，你要篤落去噶嘛。如果唔係，下面啲嘢唔凍唔好飲噶嘛，啱唔啱先？好啦，咁點解冰會咁樣去浮面咧？你見到幅圖入邊咧有 show 到 ice 啦，有 show 到 warm water、cold water 啦。我哋唔好理 warm water，唔好理佢住。OK，呢個我哋唔學住。好啦，一般嚟講，你哋可以唔使嚟住啊 keep 翻呢幅圖先。我 show 翻一開始教嘅 concept 俾大家。喺邊咧？呢度係啦。咁我哋曾經6.2嘅時候睇過，咁新同學都唔使擔心嘅，放心，你 keep 翻頭先個碼 OK 啦。一般嚟講咧 ，solid 咧我哋會當咁樣嘅樣，佢 pack 得好實。OK，liquid 咧就會鬆散啲，咁所以 density 嚟講咧應該 solid 會高啲。O 唔 OK？General 嘅 case 係咁，但係對冰嚟講有個好 tricky 嘅地方㗎，你哋要記得。嗱，我唔寫落去嘅咧，你哋問題咧係唔考嘅，即係換言之，唔係 Form 1應該要識嘅嘢。但係我可以講啲難啲嘅技巧，或者唔一定技巧，個 concept 難少少，等你哋易啲明。OK， 嗱，你哋應該有學過 water particle 啊，或者 water molecules 嘅樣啊，係嘛？OK， 應該叫做 H2O 嘛，人哋叫做。咁 H2O 係點擺嘅咧？佢個形狀有固定㗎，O 係大粒啲㗎，呢個係 O。OK， 呢個係 O 嚟嘅。咁跟住咧有兩個 H 咧，跟住喺側邊嘅，即係你睇翻下面，即係好似嗰兩隻腳就係 H 啦，大粒啲嗰個就係 O 啦，得唔得？佢哋唔係打橫伸出去嘅，佢哋打斜嘅，大概120度到啦，呢個位120度啦。OK， 咁跟住另外咧就唔知點解啲 H 咧係好中意去揾人哋粒 O 去黐落去。OK，呢樣嘢其實有得解嘅，不過你哋要去到 Form 4、Form 5讀 Chem 先會講嘅，係啦。咁啊，總之你哋咁樣知一知先啦。OK，另外佢哋嘅角度120度，咁佢走去揾下一粒 O 嘅時候，呢粒 H 唔係揾呢粒 H 啦，佢係揾粒 O 嘅嚇。咁跟住呢粒 O 佢自己一粒 H 啦，又會揾人哋粒 O 啦，係嘛？見唔見到啊？跟住又120度啦，咁樣冧埋一齊，你見唔見到係一個六邊形 regular 嘅六邊形 ？OK。知唔知點解雪花嘅形狀永遠同六邊形有關啊？就係因為呢件事。OK， 係啦，咁冇得解住，起碼對你哋嚟講冇得解住。不過比起呢個六邊形，嗱呢啲咧係 general 嘅 solid， 呢啲咧係 ice water particle。係咪上面嗰個 pad 得埋啲，下面嗰度 pad 得疏啲啊？所以會導致 water 喺 ice 嘅情況之下，佢嘅 density 會低啲，咁會浮面。O 唔 OK？ 好，呢個 special case 我再講多個例子，等大家易記啲。大家應該有冇聽過冰河時期啊？呢啲 term 啊，即係曾經啊，呢個地球上未有人類嘅時候，有好多次冰河時期啦，係咪？咁知唔知點解到而家都仲可以有生物啊？即係理論上啊，你諗下，成個地球好凍，結晒冰，所有嘢凍死晒，咁應該唔會有生命噶嘛？係咪？就係因為咧，正常嚟講喺湖面嘅地方，因為太凍啦，湖面結咗冰。OK， 但係呢個冰唔沉底，佢唔沉底，佢就喺湖面度浮住，咁咪變咗好似隔開咗啲空氣同埋水咯。下面啲水咧就唔會低過0度啦，咁就唔會結冰啦。咁下面啲魚就唔會死。O 唔 OK？ 咁啊，呢個當然係個例子啦。我唔寫落去，唔係你哋要考，係想你哋易啲記呢個概念啫。咁啦，冰係 less dense than water 嘅。
好啦，咁下面我哋要寫一寫啲 marking 啦。有時題目會問嘅，譬如啦，上面呢個 case 我哋要解釋嘅話 ，ice 嘅狀態咧係啲 water particle arranged in regular manner。好 ，keyword 記住要寫到 regular manner、regular pattern。OK， 呢個會係你嘅問題嘅第1分。繼續啦 ，They are more spread out。點解 more spread out？ 就係因為佢六邊形啊嘛。OK， 就係因為佢六邊形。sorry， 我寫漏咗隻字添。more spread out。好，記住要寫到 more spread out 啦。OK， 咁跟住就會有 larger 嘅 space between them。呢度係第2分。好，我哋做 comparison 㗎嘛，我哋會講埋 water 嘅。water 咧 ，water particle are arranged in irregular manner。Particles are more closely packed。所以會有 smaller space between them。咁所以最尾啦 ，density of ice is less than density of water。呢度第5分。好似罰抄咁啊！大家 OK，你會見到其實上面同埋下面嗰兩段嘢咧，suppose 啊，除咗我間咗啲部分之外咧，其他位你係寫一樣嘅嘢，係咪？就係嗰啲間咗嘅位轉咗字眼。呢個亦都會係你哋喺 science 度温書背長題目嘅一個方式嚟嘅。OK， 你將個框背一背，每次將個餡轉咗佢，跟住罰抄，就係咁嘅啫。O 唔 OK？ 好。咁呢個係解釋緊冰啦，點解佢會浮面啦？就係因為佢六角形嘅 pattern， 六角形嘅 pattern， 你會發覺佢喺同一個空間入邊，或者用呢幅圖會，雖然畫得唔係咁好啊，某啲角度睇落去係四邊形。OK， 同一個 area 入邊，你會見到 cold water 咧係多好多粒數嘅，得唔得？咁所以我哋會做到個 density。好啦，呢個係一個好 hit 嘅題目，記住温啊 ，OK， 記住温 ice 呢個情況。下面啦。第二個 case 點解船會喺水上面浮到？點解？有 air 冇錯，最主要係因為有 air。嗱，題目會針對住啲咩位同你講咧？still 佢究竟係 denser 定 less dense than water？still 記住一定係 much denser than water 嘅。正常一嚿鐵你擺落去一定沉底 ，OK， 一定沉底。
咁但係我哋點知點解會有 air 就會浮咧？因為我哋會諗一個新嘅概念叫做 average density。OK，average density 講緊 total volume of the ship and everything inside it，including the air， 係細過 water。OK， 咁就會令到架船浮啦。所以咧，其實理論上船咧佢要裝幾多嘢咧係定好咗㗎，係定好咗㗎。佢裝得太多真係會沉嘅。OK， 同埋有機會海上面大風大浪會吹冧㗎嘛，所以一定係裝嘅量會限制咗。OK， 好係喎，同埋你哋知唔知咧？嗰啲貨船咧，佢咪會通常咁樣車住一大堆貨櫃出海嘅，係嘛？咁實有大風大浪㗎啦，啱唔啱？你知唔知啲貨櫃如果跌咗落海咧？知唔知會點處理嘅？一般嚟講係唔理嘅。OK， 唔理，即係由得佢唔見。即係有時可能咧，即係你買啲Amazon 入邊訂嘢，或者可能淘寶你訂嘢，如果真係要經海嘅話，係啦，有時會真係送唔到㗎，就係因為佢真係跌咗。OK， 就真係跌咗。咁跟住另外咧就係假設啊，你又係中意啲出海嘅人，你喺海上面見到個貨櫃咧，你可以執咗佢。邊個執到就屬於邊個㗎，係真嘅。OK， 係真嘅。當然你要吊得起個櫃咧，都要啲設備嘅。你冇可能整架遊艇都吊唔起嗰啲櫃嘅。OK， 係啦，得個知字啦呢啲。好，咁啊，再落啦。跟住我哋去睇一睇一個經典嘅例子。呢個例子就知一知就 OK 啦。OK， 知一知就算啦。有冇睇過你哋？成套戲睇過？Titanic，OK，Titanic 應該冇睇過都應該聽過啦。以前喺佢嗰個年代一架最大嘅遊輪啦，咁跟住撞到冰山沉咗啦。但係點解會沉呢？其實係因為下面我哋睇一睇呢度嘅圖啊。你見到好多一間間嘅嘢㗎。呢啲一間間嘅係咩嚟嘅呢？其實講緊嘅係每個位都有空氣嘅，每個位都有空氣，而每一間間就係隔開咗嘅。OK， 咁咪變咗成架船咧，其實佢個底咧有好多空氣㗎，令到佢識浮。OK， 但係撞嗰下咧，唔小心將呢幾塊板撞散咋，入晒水，所以變咗有5個 area。呢度6個，其實應該5個，我冇記錯係5個 area 入咗水。咁跟住令到佢沉咗。同埋一個最不幸嘅事係理論上呢架船咧入4個 area 嘅水係唔會沉。入5個就會沉，所以其實係一個都幾叫做巧合嘅嘢啦。OK， 係啦。不過呢個位大家知一知就算啦，冇嘢要考嘅，放心。OK， 冇嘢要考。好，再嚟，仲有一個呢個都唔係考嘅，不過咧課大家知一知，因為同日常生活或者可能你哋大家去游水有關啦。你哋知唔知咧？如果你喺海面啊見到一個人佢浮咗喺度，通常意味住啲咩意思啊？屍體嚟㗎嘛，係嘛？知唔知點解屍體就會浮，但係 let's say 我哋唔小心真係一個唔覺意浸親會沉㗎嘛，係嘛？知唔知點解會有分別？OK， 人死咗之後咧，係你頭先講得啱㗎。浮咧係代表緊死咗，通常係咁，即係唔識喐嘅浮咗就係代表死咗，係真嘅。OK， 原因係因為人死咗之後咧，咁人嘅身體機能就唔運作㗎啦嘛。然之後，但係你身體入邊本身有好多細菌㗎嘛，嗰啲細菌會係咁整啲唔同嘅氣體出嚟。講個直白啲啊，大家應該明㗎。氣都係我哋身體製造出嚟㗎嘛，其中一種就係咯。O 唔 OK 啊？咁但係人死咗之後咧，嗰啲細菌就會佢中意整幾多就整幾多，所以變咗我哋身體入邊就會有好多氣體，咁就會浮。O 唔 OK？好，當然見到呢啲唔使行埋去，報警得㗎啦。OK， 好。咁啊，呢個位搞掂，我哋再去睇一睇下面呢個，你哋就要識啦。Question 嗰度點解一架潛艇佢會沉或者浮？咁其實同頭先架船嘅邏輯好類似，都係因為空氣嘅啫。OK， 都係因為空氣嘅啫。Submarine sinks or floats in water by changing its overall density。佢去改變自身嘅 density。This is done by filling a tank inside air or sea water。
當佢 fill 咗 air 嘅時候，就係 flow 啦。當佢係 fill with sea water 嘅時候，就會係 sink 啦。得唔得？OK， 好嗱，呢啲填窿窿嘅問題咧，各位都要注意一下，有機會成條 long question 嚟。不過 keyword 就係我哋填窿窿嘅位，即係其他文字你轉少少冇乜所謂。O 唔 OK？ 你明完寫得翻個意思就 OK 啦，得唔得？好，繼續跟住到下面熱氣球又係啦。熱氣球呢個位咧，我 show 多一個例子俾大家睇啊。OK，show 多個例子俾大家睇。潛艇大家應該冇乜機會啊，熱氣球應該都有啲機會，因為有啲國家嘅旅遊項目啦係有熱氣球嘅。OK， 咁air in a hot air balloon is heated。當佢加熱嘅時候咧，我哋用 particle 角度去講，成件事我哋用 particle 角度去講。Air particles move faster and distance between particles increases。好，兩位新同學未必見過呢啲字，我唔知大家寫嘅時候有冇寫過啦。有冇印象啊？咁樣寫完下一句寫咩㗎？之前有冇印象？你要識喎，因為其實你咁樣背咧，你就會背埋另一個答案㗎咯。Air particle move faster and distance between particle increases。如果你寫跟住佢哋 expands， 咁咪就係 thermal expansion 嘅答案咯。明唔明啊 ？OK， 咁但係如果我哋今次唔係講 thermal expansion 啦，我哋講緊點解佢會 float 啦？咁就係 density 會 decrease 啊。得唔得？好啦，繼續。Overall density of balloon becomes lower。lower than density of air outside。得唔得？低過出邊就 OK 啦。咁所以最尾個 balloon 會 float。或者叫 rise。呢個角度我哋係咁提到 particle 嘅咧，我哋就用 particle 嘅角度去講。咁有另一個例子 show 俾大家睇，就係如果題目唔使你用 particle， 可以點講 ？OK， 可以點講？譬如有個可能 exam 會出嘅題目出過㗎啦。點解一啲食物，譬如可能係fish ball？或者可能係啲dumpling， 佢會 floats 係 indicate cooked。大家知唔知嘅呢個生活常識嚟嘅喎？即係打邊爐，你抌粒丸落去。佢浮咗，代表熟咗食得。你唔知，你屋企人應該知嘅，係啊。不過今日我同你講，係真嘅呢樣嘢。OK， 所有丸類嘅嘢啊、餃子啊嗰啲咧都係㗎。好懂。哦，但係點解溶咗之後佢會浮上嚟嘅？知唔知啊？都係 density 嘅問題啫，冇錯，擺喺呢個 topic 嚟嘅。咁乜嘢嘅 density？ 即係你諗下，例如魚蛋為例，熟咗佢大嚿咗，所以 density 低啲，係嘛 ？OK， 如果你係提嗰個食物本身咧，就唔好啦。我哋係提食物入邊嘅嘢嘅。When好似 during heating 好啲啊，唔緊要，轉頭轉翻啦。OK，air inside expands， 空氣膨脹。嗱，你見我係冇寫到 particle 㗎，呢個答案係唔講 particle， 得唔得？你哋要留意清楚題目有冇問你用乜嘢方向去解釋，用 particle 啊，定係佢冇提過啊？冇提過可以唔用 particle，
佢有提 particle 呢隻字喺問題上面，你就一定要用 particle 去解釋。記唔記到 ？OK， 好。When heat, air inside expands, volume of 嗰個食物啦，你想食 fishbowl 啦 ，increases。跟住第二步，我哋搬翻條式出嚟 ，density 等於 mass over volume。OK，density 等於 mass over volume。咁啊，如果我哋而家嗰粒肉丸都就係嗰粒肉丸啦。OK， 魚蛋就係佢啊。咁 mass 咧應該係唔變嘅，我點一點啦，代表唔變。OK， 而當個 volume 跌嘅時候咧，個 density 就會sorry， 個加熱應該係 volume 升大粒咗，咁個 density 就會跌。OK， 好 ，density 跌，咁所以我哋寫到咧就係 overall density decreases it becomes lower than density of water， 或者你題目係 soup 啦 ，OK， 喺啲湯上面啦，所以最尾會 float。